Koni 嘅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校軟硬避震，今次咧裝喺呢一部咧 Benz 嘅 V Class V250D， 即刻去試車。好，試下啲凹凸路啦，而家呢段路比較多凹凸路嘅。嗰啲碎震過濾得好明顯，係少咗好多，少咗好多，真係少咗好多。唔好傳咗架車度有聲咁樣啫嘛。係，之前係有聲篤篤篤篤篤咁樣嘅，依家係好順滑咁樣過咗去。嗯，明白。係啦，咁啊，避震機做出嚟嘅效果呢個就係，因為而家呢架車都係用緊原裝彈弓嘅啫，就淨係換咗避震機 Koni 嘅 Special Active。咁裝完套避震機啦，同以前有咩唔同咗咧？個碎震咧過濾得好明顯，係，好似我龍翔道或者呢條天山公路咁樣咧，真係好順滑嘅。係，就算喺好頓嗰啲情況過彎咧，都係好順，好有信心，即係唔會好似驚我就係拋出去咁樣，或者太腍咁樣就收咗油或者減咗速咁樣。係，明白。OK。咁啊，好明顯啦！今日就淨係換咗避震機啊，淨係用翻原裝嘅彈弓啊，已經有好大嘅改變啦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，我 WhatsApp 翻我哋啦，63409933，電話27807943，我哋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，唔該晒。